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嗱，今期咧我哋咧就睇封面都睇到啦。咁啊就係講一啲咧關於咧法醫嘅遇到嘅靈異事件。咁啊，相對於醫院或者係醫護人員嚟講啦，其實法醫呢個職業咧就係更加容易咧會撞到呢個靈異事件嘅，因為工作性質嘅關係啊。咁啊，法醫接觸嘅屍體咧，全部都係一啲咧非自然死亡嘅屍體啦。咁而其中咧更加有好多咧都係一啲即係案件嘅受害者，咁啊都係含恨而終咁樣嘅。咁所以咧當中咧會發生靈異事件嘅機會咧亦都相對較多啦。咁喺實際嘅情況嚟講咧，呢類型事件發生嘅頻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甚至乎喺好多時候咧都會靠呢啲靈異事件咧嚟破案添嘅。但係其實成集嘅資料咧，主要咧都係講一位咧較為出名嘅法醫，咁佢就係咧有台灣福爾摩斯啦，同埋有法醫神探之稱嘅楊日松法醫，或者叫佢做楊日松博士啦。咁啊，楊日松法醫佢之所以出名咧，除咗佢即係佢嘅觀察入微，曾經幫過警方破咗好多案件之外咧，而佢因為佢亦都遇過好多唔同嘅靈異事件啊，即係佢本人亦都唔介意同大家公開講過嘅。咁所以今次嘅資料咧，好多時都係來自一啲媒體對佢嘅訪問啦，同埋一啲咧佢身邊嘅朋友或者係同事咧講翻出嚟嘅故事。咁啊喺我哋嘅題材上面咧，亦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啦。咁啊，但係咧就因為題材本身咧就較為敏感，咁啊秉承翻我哋個台嘅宗旨啦。咁啊雖然咧已經係事隔多年啦，咁就係唔會攞別人嘅不幸咧嚟攞嚟做自己嘅題材嘅。所以咧喺今次嘅節目裏邊咧，受害者嘅姓名啦、詳細資料啦、案發嘅詳細地方啦，同埋案件嘅細節咧，亦都唔會咧喺度交代噶啦。咁就主力咧都只係講翻咧喺當中嘅靈異部分嘅啫。咁呢樣咧就希望大家咧就多多包涵啦。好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就記得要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咁係對於我哋個台咧嘅推廣咧係有所幫助嘅。咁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的話咧，亦都可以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啦，或者係以下嘅方法咁嚟支持我哋嘅。好啦，咁呢度咧就同平時一樣啦。首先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先嘅。咁佢哋分別就係呢個 Jamie Cash Lim 啦、BB 井、Helen、Everson Hall、Martin、Yan 妹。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就介紹呢個法醫神探楊日松啦。咁我哋首先講一講楊日松博士嘅背景先啦。咁楊日松博士咧，出生於1927年，係台灣咧苗栗縣人。佢爸爸咧就係一個咧小學嘅校長，都可以叫做書香世家啦。咁其實除咗咧即係灌輸咗俾佢讀書嘅知識之外咧，其實佢爸爸咧亦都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當時嚟計咧，咁佢爸爸亦都經常咧就提醒楊日松博士啦，咁就同佢講咧，佢話做人咧就要正直啦，要有正義感。咁亦都因為咧喺佢父親薰陶之下咧，而令到佢心尾咧就走上咗去做法醫呢一段路嘅。自小楊博士咧，佢讀書都好叻噶啦。咁心尾咧佢就考入咗去台灣嘅台大醫學院啦。咁完成咗佢本土嘅學業之後咧，就曾經咧都有去日本留學嘅。咁當佢喺日本留學完翻嚟之後咧，咁直接咧就加入咗咧法醫處，咁就做咗喺法醫上嚟啦。咁一做咧就足足咧就做咗48年。咁經過搜查辦過嘅屍體同埋案件咧，就差不多咧有接近2萬幾3萬宗。咁由於佢因為咧都好多時咧都幫助警方咧屢破奇案啊，咁結果咧收尾亦都得到咧當時嘅政府咧頒布呢個褒獎令俾佢嘅。咁楊日松博士佢一生裏邊即係喺工作方面就都遇過好多靈異嘅事件啦。咁但係咧其實睇翻咧都呢啲嘢都係有跡可尋喎，因為咧當佢講細個嗰陣時咧，亦都發生過咧一啲咧好特別嘅事。咁呢件事咧就係發生於喺佢6歲嗰陣時嘅。咁就係佢收尾咧就講翻俾佢啲當時嘅朋友聽。咁是真是假就唔知啊。咁就算當古仔聽都幾有趣嘅。咁就話說佢6歲嘅時候咧，就跟佢阿爺咧去廟度咧就睇嗰啲大戲啦。咁當時楊博士咧就得6歲嘅啫。咁所以因為對睇啲大戲當然冇興趣啦。咁於是乎咧，大人就喺出邊睇戲，佢咧就偷偷地咧就走入咗去間廟裏邊咧就喺度玩。咁玩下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阿七爺
即係當地人嘅七爺，即係其實就我哋經常講嘅白無常啦。佢話嗰個白無常嘅神像嗰度呢，因為件衫呢就敞開咗啊，咁啊見到有少少肋骨，咁咧佢就好好奇啊，咁啊想上去個神像嗰度呢，就即係數下佢有幾多條肋骨咁樣。咁於是乎佢就爬上嗰啲神殿上面啦，咁啊正喺度諗住呢，就數下阿七爺有幾多條肋骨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佢就俾人呢從背後呢一手呢就抽起出嚟。咁佢而家當時心諗，佢話弊啦，咁一定係俾廟裏邊嗰啲即係工作人員捉住咗啦。咁佢正喺呢個時間，佢就擰轉頭睇下究竟邊個捉住佢啦。點知呢，唔睇猶自可，一睇呢，佢發覺呢，原來捉住佢嘅呢就唔係廟嘅人，而係呢阿八爺。咁阿八爺亦都即係我哋成日講嘅黑無常啦。咁當時阿黑無常就同阿楊博士講啦，佢話小朋友你都算百厭啊，喺度搞搞震。佢話好啦，嗱而家閻羅王就請你食飯，你跟我嚟啦。咁啊講完之後呢，阿楊博士呢就喺地下度暈低咗。咁而事後呢，阿楊博士呢就講翻啦，佢話當時呢去到地府呢，就真係呢，即係閻羅王就設宴請佢哋食飯啊。咁佢就話呢，其實都係好似正常即係食飯咁樣，即係有枱有餸咁樣啦。咁我就話呢，當日有份被閻羅王召見嘅小朋友呢，就唔知佢一個嘅。咁啊總共呢有6個，咁但係其餘嗰5個呢，佢就唔識嘅。佢就講翻佢自己嘅情況，就係呢，當時就閻羅王就同佢講啦，即係話佢哋係大個呢，咁啊要佢伸張正義，就要佢做呢個法醫。咁其實呢，當時嚟計呢，佢都唔知係法醫係咩嚟嘅。咁啊只不過呢，就即係記低咗呢樣嘢啦。收尾後來啦，啲人呢就喺廟裏邊呢就發現咗阿楊博士，咁佢就暈低咗呢，就喺嗰個神壇個地下上邊。咁收尾啲人就救翻醒佢啦。咁啊楊博士收尾呢就將呢件事呢就講翻俾佢啲父母聽啦。咁但係呢，佢哋啲父母啊當然唔信啦。咁啊淨係當佢小朋友亂講嘢。咁但係呢，楊博士呢一段經歷呢，亦都可以講話呢，對佢日後呢做法醫樣嘢呢，係有一個啟蒙嘅作用喺度嘅。好啦，嗱咁啊，言歸正傳啦，咁我哋就講翻阿楊博士咧喺佢辦案期間呢，咁啊曾經呢就遇過啲咩靈異事件先啦。咁啊話說有一次呢，阿楊博士呢就俾阿宜蘭縣嗰邊呢就邀請啊，因為呢，佢哋當時呢就發現咗一個，因為呢，佢哋當時呢就發現咗一個女嘅屍體，咁而個屍體呢，照估計呢應該呢就係食咗呢個呢農藥呢，咁就輕生嘅。咁由於係不自然死亡啊，咁所以呢亦都需要呢法醫去檢驗。咁結果就叫咗阿楊博士呢就去宜蘭嗰度走一趟啦。咁楊博士去到之後呢，咁就即係開始就即係解剖，去到開始即係研究佢個死因啦。咁就發覺個屍體個胃啊同埋啲腸臟呢都有俾個農藥呢侵蝕咗個痕跡啦。咁個表面情況就應該呢個女仔呢真係呢就即係自己服食農藥呢，咁就輕生嘅。咁啊當阿楊博士完成咗工作之後呢，咁佢就坐車離開啦。咁啊，當時呢，佢坐住架7人車嘅，有司機呢，就即係幫佢揸車咁樣嘅。咁就當時已經差唔多到夜晚6點鐘噶啦。咁嗰日呢，由於呢落住大雨嘅關係啊，咁所以呢個天色呢就更加昏暗，所以6點鐘呢，就已經呢好似入咗黑一樣噶啦。咁啊，就喺阿楊博士去咁啊回程途中啦，咁我哋即係途經呢，就呢個北宜公路，咁就喺呢個北宜公路上邊呢，就突然之間呢，就見到有個女仔呢，就喺度截車。咁啊，即係大雨裏邊截順風車啦。咁啊，楊博士咁諗啦，佢話即係見佢落咁大雨的話呢，個女仔喺度揼雨呢就唔係咁好啦。於是乎呢，佢就同個司機講，咁啊停車呢，就俾嗰個女仔上車啦。咁個女仔呢，其實呢，就着住一身呢，就係啲白色嗰啲連身裙嚟嘅，咁已經俾雨水呢，就淋到披頭散髮咁樣噶啦。咁啊，當阿楊博士佢哋架車停咗喺身邊嘅時候，咁啊楊博士就打開個車門就叫嗰個女仔上車啦。咁啊，個女仔收尾咧就即刻咧就上咗阿楊博士佢哋嘅車度，但係上咗車之後咧，個女仔咧就乜都冇同阿楊博士去講嘅喎，咁一直咧都係咁樣默默無言咁樣坐咗喺度啦。咁啊，其實楊博士本來都奇怪嘅，諗住就即係同佢傾兩句啦，但係見佢好似唔多願講嘢，唔多出聲咁亦都冇強人所難啦。咁但係咧，阿楊博士就發覺個女仔咧望落去咧就有啲面善啊，即係唔知喺邊度見過佢咁。但係一時之間呢，佢又想唔起喺邊度見過，咁佢收尾都冇理啦。咁啊，照樣咁樣即係坐喺個車度就等佢翻屋企啦。咁而就喺再過多一段時間，即係其實都未離開北宜公路嘅。咁嗰個女仔呢，就突然之間呢，就講咗一句，佢話呢度落車啊。咁啊楊博士聽完之後呢，就覺得奇怪啦。其實當時嚟計呢，仲喺公路半路裏邊嘅喎。咁但係個女仔話要落車。
咁啊楊博士就同佢講啦，佢話小姐啊，呢度其實喺啲公路嘅一半嚟嘅啫，即係冇人住冇剩嘅喎，點解你要喺度落車啊？咁個女仔咧就冇應佢，就繼續得重複講咗一句，就叫佢話我要喺度落車。咁收尾咧經過嗰個女仔咧3番4次咧咁樣即係都講話要落車之後咧，咁啊楊博士都即係算啦，都即係投降啦。咁可能個女仔喺嗰度落車有佢原因啦。咁於是乎咧就叫個司機咧停低架車，就俾嗰個女仔落車啦。咁個女仔咧落咗車之後咧，咁啊走咗去，咁就乜都冇講嘅，即係多謝都冇講一句。咁但係阿楊博士當然即係大方啦，就唔會理佢呢啲嘢嘅。咁於是乎咧，咁啊佢哋閂翻車門之後咧，架車咧就繼續咧就即係向翻去台北嗰個方向駛啦。咁啊講起上嚟都奇怪喎。咁其實原本佢哋咧一直咧都即係揸得好順利嘅車，但係自從嗰個女仔落咗車之後咧，唔知點解咧，咁佢哋坐住架車咧就好似咧即係鬼打牆啊，好似俾鬼迷咁樣啦。咁啊即係話咧佢架車咧駛嚟駛去咧，駛咗一輪之後咧又會駛翻佢哋原本嗰個地方嗰度嚟。咁啊即係呢個情況就不斷重複啊。咁啊結果咧差唔多過咗個幾兩個鐘啊，佢哋咧都喺同一個地段裏邊咧就不斷咧咁即係重複喺度兜圈。咁仲係咧都駛唔出咧嗰個公路啊！咁啊個司機咧都開始同阿楊博士講啦，佢話楊博士點算啊？好似好邪咁樣，唔知發生咩事。咁就阿楊博士咁啊諗咗一諗，佢就嗰陣時咧佢先至醒起咧，頭先佢覺得嗰個女仔咧即係有啲面善啊嘛。咁佢嗰時佢先諗翻起啊，原來咧佢個女仔個樣咧就係頭先晏晝咧佢做解剖時候咧嗰個女仔嚟嘅。咁佢一諗到呢一層咧，佢就話佢無端端攔住我哋架車，又唔俾我哋走，咁唔通我之前係驗錯咗？咁佢就覺得咧應該就可能事有蹊蹺啦。咁於是乎佢就同個司機講，佢話咁好啦，咁我哋唔好翻去住，麻煩你再車翻我去宜蘭嗰邊。咁我就想喺嗰邊咧再檢驗多一次。咁於是乎咧個司機咧就掉頭啦，咁就翻去宜蘭嗰邊。咁我去到宜蘭之後咧，咁佢就聯絡翻當地嘅警方同埋即係法醫部門啦。咁啊楊博士咧就結果咧就再次咧就驗下嗰個女屍嘅。咁喺嗰陣時咧，佢因為重新再驗嘅時候咧，佢就有新嘅發現啊！佢就發覺咧個女屍咧除咗個胃之外，佢個肺咧亦都有咧俾嗰啲農藥咧即係淋咗落去咧侵蝕嘅痕跡。咁嗱，其實咁樣呢個情況就唔正常嘅。如果一個人咧佢食農藥輕生的話咧，即係咁佢飲落去嘅啫嘛，最多都係你個食道啊、胃啊同埋啲腸臟即係會有農藥啦。咁你個肺照計就係冇噶嘛，因為你飲嘢嘅時候咧，你唔會飲咗落去個肺度噶嘛，你會灼親噶嘛。咁所以咧，阿楊博士就講啦，咁唯一個解釋點解佢肺都會有呢啲農藥嘅侵蝕咧，就係話咧，佢應該咧就唔係自己咧去飲嗰啲農藥輕生嘅，而係俾人咧就夾硬咧就灌去飲嗰啲農藥咧，咁樣而過身嘅。咁於是乎咧，阿楊博士就將嗰個屍體個死因咧就由呢個即係輕生咧就改為他殺。咁啊，收尾楊博士咧即係做完咗第二次嘅檢驗之後咧，收尾再坐車的話咧，咁就可以順利咧就即係行完呢個北宜公路啊，咁啊順利咧就翻去屋企。咁而當地嘅警方咧亦都因為咧楊博士咧佢就即係改咗嗰個屍體嘅即係死亡原因啊，咁所以咧就改變咗調查方向。咁佢最終咧亦都發現咧真係揾到兇手嘅。咁啊，發覺個兇手咧就真係灌嗰個女仔咧係食農藥咧而致死嘅，就並唔係嗰個女仔咧自己輕生。咁呢一個咧亦都可以講話咧係阿楊博士去即係佢嘅法醫生涯之中咧遇到咧其中一件咧古怪嘅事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案件咧就發生喺淡水嗰度嘅。咁就話說有一日咧，嗰度嘅居民啊就途經呢個淡水嘅沙灘嘅時候咧，就見到咧有一具女屍咧就瞓咗喺沙灘上邊。咁於是乎佢哋之後就報警啦。咁啲警察嚟到咧就見到嗰個女屍啦，咁就發覺個女屍咧就身穿一套藍色嘅運動衫嘅，因為原本個女屍咧就趴咗喺個沙灘度。咁當佢哋想反轉佢嘅身嗰陣時，睇清楚佢咩樣嘅時候咧，就嚇咗一跳，因為發覺咧個女屍塊面咧就已經冇晒肉噶啦，咁就即係得翻一副白骨，即係成個骷髏骨頭咁樣。咁就佢哋就諗啦，咁可能應該個女仔咧就係遇溺有事啦。咁啊，因為喺海裏邊咧就浸泡咗好耐啊，咁就俾啲魚蝦蟹啊嗰啲咁咧就食咗嗰啲肉。咁後來咧再俾呢個海浪咧就衝咗上沙灘咁樣嘅。整體嚟計咧都應該係一單就即係遇溺嘅案件咁樣啦。咁由於都係呢個非自然死亡啊，咁啊結果咧又要揾咗阿楊博士咧走去幫佢驗屍啦。咁其實咧，因為咧，佢哋當時嚟計咧就唔係第一時間阿楊博士就即刻得閒幫佢哋驗啊，
咁就其實屍體咧就曾經喺殮房裏邊咧就擺放咗好一段時間噶啦。咁就收尾楊博士就即係揾到時間再去驗啦。咁去之前呢，就2日前啊就已經叫嗰度嘅工作人員咧就拎佢屍體出嚟退冰，因為咁樣咧先至可以進行個驗屍嘅工作嘅。但係奇怪嘅就係咧，即係以佢哋嘅經驗咧，通常個屍體咧，即係如果你退冰的話咧，其實1日已經得噶啦。所以咧佢俾咗2日時間咧，點樣嚟計咧，應該都可以已經即係退咗冰噶啦。但係唔知點解咧，就當楊博士去到嘅時候咧，咁發覺個女屍個頭咧就依然未退冰。結果咧就唔可以即係解剖到個頭部啦。結果只可以即係喺身體嗰度就即係進行正常嘅解剖工作啦。咁後尾咧，咁喺身體嗰度檢查完之後咧，就發覺咧就都冇乜可疑之處嘅。就將佢列為就意外溺斃咁算數啦。咁就話說咧，喺深尾當楊博士咧夜晚翻到去自己屋企嘅時候咧，咁佢就自己坐喺個廳度咧，一個人就睇緊電視啦。突然之間喺半夜12點零鐘啊，就有人咧就拍佢度門。咁佢啊奇怪啦，咁夜點解有人嚟揾佢咧？咁於是乎佢都唔理啦，照樣走去開門啦。咁一開門咧就見到咧係一個女仔嚟嘅。咁個女仔咧就着住一套咧藍色嘅運動衣，個頭咧就垂低咗，咁啲頭髮就遮住咗塊面嘅。即係雖然係望唔到佢塊面啦，但係咧都隱約見到咧佢塊面咧就不停咧即係有啲血流出，就好似受咗傷咁樣。而嗰個女仔一見到楊博士咧，劈頭第一句就已經同佢講啦，佢就話：楊博士啊，你可唔可以幫我驗傷啊？咁其實咧，楊博士當時咧，即係其實佢都幾單純。咁佢就其實就當時就拒絕咗嗰個女仔嘅要求啦。原因係咩咧？咁佢都同嗰個女仔有講嘅，因為我屋企咧就冇呢個驗傷嘅工具啊，所以我就唔可以幫你驗傷。如果你想驗傷的話咧，你聽日咧去警局嗰度報案啦。咁佢哋會安排一切噶啦。當楊博士咁樣講完之後咧，嗰個女仔咧就乜都冇講，咁樣就繼續耷低頭咧，轉身之後咧就走咗去。楊博士當時亦都即係不以為意啊。照樣閂門咁算數啦。但係當佢閂咗門之後咧，行唔夠2步啊，佢心尾就諗啦，覺得奇怪。咦，奇怪喎，個女仔點解會知道佢屋企嘅地址嘅？因為佢屋企地址即係唔會公開噶嘛。但係個女仔居然可以揾上門喎。我正係覺得奇怪，想問下個女仔點解會即係知道佢地址揾佢嘅時候呢？佢又即刻打翻開道門，諗住追問嗰個女仔啦。其實即係事隔1-2秒嘅咋。但係點知咧，當佢再開門嘅時候咧，就已經咧再見唔到嗰個女仔嘅背影啦。之後楊博士就呆咗一呆啦。之後就收尾閂翻道門之後咧，佢就喺自己嘅廳度咧就開始諗啦。佢話咁嘅情況，唔通今日做嘢嗰時又有啲咩遺漏嘅嘢？於是乎咧，佢咁樣諗完之後咧，佢就決定咧第2日咧就再去淡水嗰邊咧，就再次咧驗多次屍。但係今次咧就成功咧，就即係個屍體就退咗冰啦。佢咧就喺驗個屍體嘅頭部嘅時候啊，即係初時咧佢哋以為佢啲即係啲皮肉咧係俾啲魚啄走咗噶嘛。但係咧今次當佢仔細觀察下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喺個骨頭上面咧其實就有好多咧俾刀界過嘅痕跡啊。亦即係話咧，佢面上面嘅肉咧就並唔係俾啲魚咧即係啄走去嘅，而係咧喺事先咧已經有人咧即係用利器咧等人哋咧冇法子認得佢係邊個嚟咁樣。好明顯啦，如果經過咗一個咁嘅情況的話咧，咁就證明咗個女仔一定唔係話自己失足或者其他原因跌咗落海所以遇溺啦，一定咧係即係俾人謀殺噶啦。於是乎咧，佢又重新將呢個報告咧就改寫啦。而當楊博士咧驗完個屍體之後咧，咁就同嗰啲警察講，咁佢就想睇一睇呢個屍體當時俾人發現嘅時候咧着嘅衫係點樣啦。啲警察就照樣就即刻將佢喺證物房度拎出嚟俾楊博士睇啦。就發覺咧，佢拎出嚟嗰一套咧就係一套藍色嘅運動衣，而嗰套運動衣咧正正咧就係同琴晚咧嚟揾佢嗰個女仔咧着嘅咧係一模一樣嘅。亦都即係話咧，嗰個靈體咧其實係半夜咧係揾楊博士咧，希望佢咧再復檢咧就幫佢申冤嘅。之後啲警方咧就即係轉換咗呢個調查方向啦，就向呢個即係謀殺方面去諗啦。收尾咧亦都咧因為咁樣咧而破咗案嘅。跟住落嚟嘅案件咧就發生喺呢個桃園縣嘅。受害者咧係一名男性，就發現咧佢喺街度咧就暈倒啊，但係咧頭部咧就有受傷嘅痕跡。收尾當地嘅警方咧就以一般手續咁去處理啦，就揾咗佢太太咧嚟認屍啦。講就奇怪喎，佢當地嘅警察咧就話咧，
佢太太呢，從佢最初知道呢個消息到佢認屍期間呢，其實一直呢都冇喊過，即係完全呢冇傷心嘅表現啊。咁啊，佢哋覺得好奇怪啦。咁就發覺呢，即係屍體嘅情況呢，亦都係即係非自然死亡啦。咁而且加上個頭部呢有傷痕嘅關係啊，咁就認為呢應該就係一單謀殺案嘅。而當地嘅警方呢，見到佢太太咁嘅表現呢，亦都呢就覺得呢佢太太呢就非常之有可疑，咁就懷疑呢件事呢就係同佢太太有關嘅。咁啊後尾呢，佢哋經過調查之後呢，就發覺呢佢太太呢同嗰個受害人呢就的確係夫妻關係，但係就感情唔係咁好。而佢太太呢亦都喺外邊呢有自己外遇嘅。咁啊，更加呢樣嘢咧，就令到咧，即係警方咧，就即係將呢件事個兇手嘅矛頭咧，就直指向佢嘅太太啦。後尾阿楊博士咧就去到咧嗰度就準備咧就即係驗屍啦。而就喺佢準備驗屍嘅期間呢，佢太太當時都在場嘅。咁突然之間咧，佢嘅情緒咧就好激動，咁成個人就打晒冷震啦。咁就有啲警察咧都覺得應該都正常嘅，咁可能係佢做作賊心虛啦。但係咧冇幾耐，當佢震完一陣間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就好似暈低完之後就醒翻咁。咁把聲咧就由呢個女聲咧就變咗把男聲。咁個太太咧就用嗰把男聲咧就同阿楊博士講啊，佢話法醫大人啊，你可唔可以咧唔好劏開我？我好驚啊！你真係唔好劏開我啦。佢話咧自己咧係咧其實就係意外而死嘅。佢話當時咧佢就其實就因為嗰日係佢個仔嘅生日啊。佢就落街咧，就想買個蛋糕同佢個仔慶祝。咁而當佢買完蛋糕之後，諗住過馬路嘅時候咧，就即係唔知詳細嘅情況係點樣啦。佢就俾一個電單車咧就撞到，咁之後咧就因為咁樣咧而出事嘅。咁而事後呢個電單車咧亦都不顧而去，亦都走咗。咁啊，但係雖然嗰個太太即係咁有呢個疑似鬼上身嘅跡象啦，咁但係咧就因為當地啲警方咧其實都一直對佢有偏見噶嘛。咁啊，都覺得佢可能就即係裝神弄鬼啦，就想即係怕楊博士去驗屍嘅時候咧，就即係揾到證據就對佢不利咁樣啦。咁而以現實嚟計咧，咁啊楊博士咧亦都唔可以因為你話有一件好似疑似鬼上身嘅事件咧，而停咗呢個正常嘅工序咧，就唔去幫佢驗屍嘅。咁所以收尾佢哋咧都揾人咧拉住咗佢太太咧，咁啊楊博士咧就繼續佢嘅解剖嘅工作啦。咁啊，當佢做完晒所有工作之後咧，咁就證實到嗰個男受害者呢，就的確係個頭呢，就係致命傷，佢個後腦，即係佢個受傷嘅方式呢，係既非利器，亦都唔係鈍器所傷嘅，應該就係俾一啲硬物呢，從高速呢咁樣撞擊呢而成嘅。咁啊，正正呢，就同頭先呢，即係嗰個鬼上身嗰個人呢講嘅經歷呢，就完全一樣，應該呢，就係俾車撞傷嘅。咁但係呢度嗱，我都有啲疑惑啊，俾個電單車撞，點解係個頭個位置係有致命傷？即係我都解釋唔到呢一個啊，咁但係事情就的確係咁樣啦。咁而後尾咧，經啲警方即係聽到呢件事咁嘅結果之後咧，就再去調查啦。咁啊，結果咧就真係咧就捉到人喎。咁我發覺當日咧的確係有個電單車司機咧就撞到啊被害人，咁而令佢咧就咁樣過身嘅。咁到呢一刻咧，啲警方咧就發覺咧自己咧就當時原來就即係錯誤咗啊，就對佢嗰個受害人嘅太太咧就有偏見。就一直以為係佢做，但係好彩咧，就即係經過佢哋收尾驗證過之後咧，就發覺咧就即係原來與佢冇關嘅。咁啊，真係咧就如嗰個即係似係個太太上咗身之後個受害人所講啦，咁就係一單咧即係肇事後不顧而去嘅交通意外嚟嘅啫。咁跟住落嚟嘅呢單案件咧，就發生喺呢個桃園嘅文昌縣裏邊。咁啊，當時咧一間好大嘅廟宇咧，就正進行緊呢個寺會啦。咁就當時其實好多人參加嘅，即係熱烘烘咁樣噶啦。咁但係咧就喺呢個情況之下，竟然咧佢哋咧就有人發現啊，喺個寺廟嘅旁邊嘅一笪草地後邊咧，就發現咗一個咧即係一個女屍啊。咁於是乎咧，啲人咧當然就好驚慌啦。咁之後就即係報咗警啦，咁而警察方面亦都叫咗法醫即係到場，即係觀察下個情況啦。咁而當日咧就正咧就係阿楊博士佢咧就去到嗰度就做即係檢查嘅。咁佢當佢初步檢查完個女仔之後咧，就發覺咧即係種種跡象顯示啊，咁個女仔咧應該咧就係喺當地嗰度就已經係案發嘅第一現場嚟噶啦。咁所以咧個兇手咧極有可能咧就應該係喺間廟裏邊工作嘅人員。
咁於是乎咧，阿楊博士咧，咁佢就即係四周圍睇下啲人啦，就即係叫啲警察嚟集齊晒，即係喺廟裏邊做嘢嗰啲人。當時亦都好多即係外人喺嗰度圍觀嘅。咁啊，楊博士就講，就同即係集齊咗當時個廟裏邊嘅工作人員就話啦，佢話個女仔咧，定係你哋呢班人裏邊咧其中一個人咧殺嘅。咁你哋咧就自己好好地招認啦。咁之後咧，啲人就個個都唔招認啦。個廟祝仲話佢話喂，其實冇可能喎，因為今日自會啊嘛，我哋個個都好忙，即係邊有時間會去走去做呢啲咁嘅嘢啊？咁啊之後阿楊博士就話唔係你哋，咁莫非係啲神靈？咁於是乎咧，咁佢就指住阿伯爺個像啊。咁其實佢見到伯爺個像咧，隻手咧其實有少少損毀咗，即係有待修理咁樣嘅。指住阿伯爺即係黑無常個像就講啦，佢話係咪你見呢個女仔靚，動咗凡心，就起咗色心，變咗一個壞嘅人，所以咧就先 X 後殺咗個女仔。咁當然啦，個神像就唔會答佢啦。講就奇怪喎，當佢作出呢個指控之後咧，咁啊無端端個天咧就行雷落雨起上嚟喎。咁而大家啲人咧更加都為咗避雨就逼晒埋去入間廟裏邊啦。咁啊之後話楊博士，咁佢話好啊，嗱你話你唔係你做啊嘛，咁你就話俾我聽究竟邊個做。咁佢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咧，就走埋咗去個神像嗰度咧，就拍一拍嗰個神像個膊頭。咁而嗰個神像隻手咧就本來已經係即係爛爛地嘅啦嘛，咁俾佢拍一拍咧，咁我隻手咧就開始咧就即係開始喐動啦。咁而當隻手咧慢慢喐嘅時候咧，就竟然咧就指向咗呢一個青年喎。咁之後咧，當阿楊博士見到佢指住嗰個青年之後咧，即刻同嗰個青年講啦，佢話係咪你做嘅？咁而呢個時候咧，嗰個青年人咧已經即係大驚失色啊，已經係驚到咧就跪咗喺度。咁啊即刻咧就即係招認咗話係佢做嘅。咁其實嗰個青年咧就係個廟祝嘅助手嚟嘅。咁就佢話當時咧就見到個女仔咧就生得好靚，咁就變咗咧起咗色心，咁就變咗做一個壞咗嘅人。咁啊所以咧就走去咧就即係做咗件咁嘅事啦。咁啊當佢招認咗之後，啲警察自然就拉咗嗰個青年啦。咁收尾啲人咧就問翻阿楊博士啦，佢話呢件事咁神奇嘅，點解你可以即係又叫伯爺請示到佢幫佢指出兇手嘅？咁阿楊博士咧就乜都冇講，咁佢就只係講咗一句，佢就話天機不可泄漏。咁啊就講咗阿楊博士咧，即係喺佢辦案嘅期間咧，就好多有唔同嘅靈異嘅經歷啦。咁呢度咧亦都講一講咧，其實咧阿楊博士本人即係喺佢辦案嘅時候咧，佢亦都自己有啲即係異於常人嘅習慣嘅喎。咁啊，首先就係咧，佢驗屍嘅時候咧，從來都唔戴口罩同手套嘅。後尾啲人問佢點解會咁做啦，咁其實佢就講其實有兩個原因。佢話其一就係對於死者嘅尊重，即係唔會變到咧好似好厭惡佢咁樣啊，即係你對佢留翻一個敬意，就唔好戴口罩啊或者手套。即係唔好將佢睇成為一件即係唔乾淨不潔嘅物件咁樣。咁其二嘅原因就係咧，佢話佢想咧即係用翻人嘅觸感啊。即係如果你戴咗手套的話，咁你嗰個觸感會變差啦。咁而你戴咗口罩的話咧，你個嗅覺亦都會變差，即係阻礙到你聞嘢嗰度係爭啲啦。佢話咧佢唔想咧即係將自己五感裏邊呢兩樣嘢咧就變得遲鈍咗啊。咁就會結果咧就會影響咗佢判斷嘅結果。咁但係咧，咁由於咧佢長時間咧都唔戴手套咧，就接觸啲遺體啊，咁所以咧楊博士咧就試過咧就中咗咧屍毒啊，佢變咗雙手咧就起咗好多咧即係紅疹出嚟，即係痕痕癢癢咁樣咧，就睇咗好多醫生咧，醫極咧都醫唔好。咁啊呢度講啦，咁例如好似屍毒講到呢啲咁好殭屍片裏邊嘅橋段咁樣啊，咁但係其實身喺科學上咧就話就的確真係有嘅。咁嗰度即係據啲資料所講啦，佢話呢啲所謂嘅屍毒咧，其實就係一啲蛋白質嘅化學毒素嚟嘅。咁啊令到阿楊博士咧隻手咧就出咗呢啲奇怪嘅疹啦。咁啊後尾由於睇極醫生都醫唔好啦，咁結果咧收尾佢就試下用一啲民間偏方，咁啊亦都真係好似啲殭屍片咁啦。咁啲殭屍片啊成日話用糯米你就可以驅除屍毒啊嘛。咁啊但係阿楊博士佢哋就唔係用糯米嘅。咁佢就收到個偏方咧，就叫佢咧嗱有兩個説法啊，唔知邊個先係真。一個咧就係話叫佢用洗米水嚟洗手，但係另外一個咧就話唔係洗米水，而係嗰啲即係我哋即係種米咧嗰啲米，即係將啲米你要最後收成嘅時候咧，你要將佢嗰啲外邊層嗰啲米糠咧打碎佢噶嘛。
咁就有啲即係叫做米糠嘅嘢啦，即係米嘅外殼啦。咁佢哋就話咧，攞嗰啲外殼嚟煲水之後咧，就攞嗰啲水抹手咧，就可以即係清走啲屍毒嘅。咁就唔知邊一個先係真啦。咁但係都係同米有關啦。咁就收尾咧，亦都的而且確咧，經用咗呢個偏方之後咧，阿楊博士雙手咧就係慢慢咁樣咧就康復翻過嚟嘅。咁而另外咧，除咗本身楊博士經歷咗咁多咁嘅靈異事件之外咧，就大家眼之所見嘅咧，咁佢哋都有一件咧，令到大家咧都頗為一啲震驚嘅一個習慣嘅。呢個係咪叫習慣咧？應該話即係一個行為啦。咁就話說咧，其實喺佢嗰個工作室裏邊咧，佢就擺放咗一個咧人頭喺度嘅。咁呢個人頭係點得嚟嘅咧？就係咧當年咧佢辦第一件案嘅時候咧，就正正係一單分屍案。咁其中咧嗰個頭咧就係個受害者個人頭嚟嘅。咁因為嗰個受害者咧，收尾咧就係無親無故啊。咁其他啲地方咧都攞咗去火化埋葬噶啦。咁但係咧個頭部咧就唔知咩原因啊，係唔知係楊博士佢本身自己特登想留翻啊，定係啲人咧就即係唔願意攞去處理啊？因為即係太過嚇人啊。咁所以咧，收尾咧楊博士咧就將嗰個頭咧就放咗喺啲防腐劑福爾馬林裏邊咧，就即係喺個罌裏邊咧就擺咗去佢工作室裏邊。咁於是乎咧就此一擺之後咧，一擺咧就足足咧就陪伴咗阿楊博士咧就整個工作嘅生涯，即係足足咧就擺咗成差唔多40年。咁而講又奇怪喎，個人頭咧隨住歲月嘅增長咧，居然咧佢會繼續咧會生頭髮同埋生鬚嘅。即係佢本來咧就係啲人就話佢係一個飛好似陸軍裝咁嘅頭啦，即係其實即係啲頭髮係得2-3 cm 長左右啦。但係到收尾好多年之後咧，其實已經長出咧變咗好長嘅長髮嚟啦。咁而啲鬍鬚咧亦都係咧有增長度嘅。咁就更加奇妙嘅地方就係話咧，其實每當楊博士咧當佢辦案嘅時候揾唔到頭緒嘅時候咧，佢都會上香俾嗰個頭，之後咧就好似同佢傾偈咁樣。咁傾完一輪之後咧，佢哋真係咧就會有啲新嘅發現出咗嚟嘅。咁但係隨住楊博士退休啦，同埋嗰間辦公室收尾亦都遷咗紙嘅。咁收尾嗰個人頭咧，亦都就俾人咧就處理咗噶啦。咁亦都火化同埋埋葬咗噶啦。咁而家咧就即係再不復存在噶啦。咁其實喺網上面咧，大家可以好容易就揾到佢個相。咁但係由於尺度問題啦，咁我呢度咧就唔會擺出嚟噶啦。嗱，咁其實咧楊博士本身咧仲有好多唔同嘅靈異經歷嘅。不過咧就因為就資料搜集需時啊，加上咧我亦都想睇下大家對即係呢個題材有冇興趣先，所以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咁大家中意或者係唔中意咧，亦都可以留言咧講翻。咁我話跟翻大家嘅反應咧，咁再去判斷咧，跟住落嚟咧就再用唔用呢類型嘅題材啦。好啦，嗱，咁今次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咁亦都算係一個新嘅嘗試啊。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好啦，咁今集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